財神嚟揾你啊！我哋記得初五接財神啊，因為初五嚟講咧就係接財神嘅日子嚟嘅。我哋需要準備啲乜嘢咧？我哋需要準備糖果啦、生果啦，嗱，每一份都要5個為主，最緊要就係5個桔啊，或者係一梳蕉入邊係有5條蕉啊，但係就唔好用橙，因為就係代表好慘啊咁樣。最好就係寓意一啲咧係桔啊、金啊，要5個為準啊嚇。另外啦，亦都要準備呢一啲肉啊或者魚啊，我哋要去供財神嘅喎。仲有咧就係最好我哋喺門口啦，又或者係近窗邊呢啲位置，我哋就去迎接財神啦。另外仲有嘅，咁如果咧你有香爐嘅話咧，咁就係要裝香啦，裝幾多支香？裝5支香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屋企冇香爐，咁點算啊？咁亦都可以揾啲香粒嗰啲香薰嗰啲香粒，好細粒嗰啲啦。咁我哋就都係點5粒，因為我哋係接係5路財神啊嚇。同埋亦都需要3杯茶或者3杯酒，我哋亦都可以擺喺嗰度咧。供完之後，你要自己食翻，又或者俾親朋戚友食啊都可以㗎。記得大家要接財神啦！祝大家新一年賺到盆滿缽滿。